我揸夜更的士嘅，但係每日最後一程都會留俾最特別嘅客人。快啲開車，有嘢跟住我啊！小姐，你俾爛賭鬼纏身喎！救命啊！佢哋日日跟住我，叫我去賭，我幾日冇瞓過啦！去賭啦，賭大啲，翻本啦，唔好走啊！我唔想去啊！見你咁慘，幫你趕走佢啦。舒服晒，以後冇賭啦。一定。到啦，以後唔好賭啦，唔係啲爛賭鬼又翻嚟噶。一定唔會再賭啦！唔信我同你輸賭啊嗱！賭等於賭錢落海啊！